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借開啦。對唔住啊，黃總，我攔唔到佢哋啊。冇事，小文，你出翻去先。好，勝，你唔見到我同人傾偈咩？家姐，我心急，想商量下我哋分家嘅事啫。咁不如我出翻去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張總，冇事冇事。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家姐，我哋啱啱結咗婚，你話呢個家係咪應該要分咧？係啊，家姐，邊有結咗婚嘅人啊唔分家噶？得，你想點分啊？家姐，你生意做得咁大，咁啊鄉下間屋同埋塊地應該俾晒你啊！哎呀，睇下你家姐對你幾好啊！咁阿爸阿媽嗰度又點樣分啊？你講咩啊？不如咁啦，媽媽身體就好啲，佢就跟我住啦，佢可以負責幫我照顧下小朋友。而爸爸身體就比較差啲，你又有能力，咁你可以照顧佢，爸爸就跟你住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家姐，嗱，最好咧就臨分家之前咧就磅一磅嗰兩位老人家嘅幾多公斤，每爭1公斤咧就分到500，你話好唔好啊，家姐？係啊係啊，好主意啊！係咩係？你哋分家我冇意見，阿爸阿媽一世人一齊生活，唔係你哋話分就分嘅。係啊，家姐，我哋啱啱結完婚，邊度有錢喎？又唔係好似你咁有錢。好啊，你哋要錢啊嘛，卡裏邊有100萬，你攞去啊！錢都可以攞，因為你係我親細佬，阿爸阿媽唔使你擔心。由細到大佢養我，而家由我養佢終老，真係估唔到我哋屋企出咗你呢隻咁嘅白眼狼。你哋都算係人嚟嘅咩？走！畜生！為咗錢，你可以付出幾多親情做代價呢？呢樣唔單止係屋企事，更加係一個關乎將來嘅危險邏輯。我哋以深度拆解背後嘅因果，撳下邊連結睇清楚，唔好俾自己屋企都陷入同樣嘅困境。